大深站東口出嚟就係上次介紹嗰間酒店啦，跟住對面嗰咧就係巴士站啦。咁咧會見到呢度有個巴士綜合案內嘅，咁呢度咧都有寫嘅6號咧巴士站就係去碧芬個商場啦，同埋平和島就係呢個浸溫泉嘅地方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6號巴士站，其實就係呢度啦，過一條馬路，講下行嘅先。咁咧就係呢個6號巴士站啦，好多人喺度等緊。而家等架車嚟到咧，我哋就再影啦。睇下係普通巴士定係點樣先？應該就唔係 shuttle bus，應該普通巴士。好啦，我哋等一等。喺呢個巴士站嗰度咧有寫嘅，就係100 yen 就可以去到平和島啦。咁咧可以用 IC 卡啦。咁有啲咩玩咧？其實呢個平和島咧，除咗溫泉之外咧，就有呢一個賽船啊，仲有呢一個劇場啦，有打保齡啦，跟住仲有 Taito Station 啦，跟住仲有個戲院啦，同埋有呢個 Donkey 嘅，係啦。咁咧，我唔知佢呢一個時間表準唔準啦，不過大家都可以 cap 圖啦，或者上翻去平和島溫泉個官網咧都有來回嘅巴士站嘅時間嘅。咁好啦，而家喺度等啦。好，上咗車啦。原來咧頭先嗰堆人全部都唔係上車嘅，等緊另外一架車嘅。咁啊得我一個人坐啫。咁就係一個普通平時嗰啲巴士嚟嘅。咁而家過去啦，大家要留意啦。巴士叔叔咧會應該話巴士哥哥咧佢會話 Big Fan Yuki des， 因為就係碧芬商場啦。咁唔好錯過架車啦。好，落咗車啦。咁樣落咗車之後咧，就會見到呢一個商場。咁就係佢講嘅碧芬啊。咁碧芬商場入邊就係呢一個頭先講嗰個溫泉啊。咁我哋而家咧再睇下。哦，呢個就係 Floor 街。好，我哋睇睇啊。咁咧呢一個咧就係4樓嘅保齡球場啦，2樓就我哋去嘅溫泉啊，而咧1樓地下咧就係有呢個扭蛋城啦、Donkey 啦、業務 Super 啦。咁咧梯圖好似應該就喺另外一邊嘅，我哋再睇下呢度，呢度，喂，係啦，哇，好正啊！好，其實一入嚟咧，呢一個就係嗰個 Gachapon 嘅地方啦。都大過我哋入去睇下有咩樓市，有一系列嘅，你睇下都唔錯噃。呢度啲嘢幾得意喎，睇下揾下啲有趣嘅嘢。咦，係我之前玩嗰隻 game 啊！大家唔知有冇玩過呢隻 game 咧？好得意嘅呢隻貓貓，露營凳都幾搞笑喎。跟住有星之卡比嘅錶，跟住仲有呢個超好笑。有冇人咁中意扭芝麻啊？係咪好過癮啊？咪扭下扭下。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呢一類型嘅扭蛋呢？其實佢唔係扭蛋嚟嘅，係扭完之後呢係喺呢度出嚟嘅。咁有啲係杯墊啦，有啲係好似卡咁嘅嘢物體。呢個就係一個好似畫咁樣晾喺度。咁咧就有呢一紮嘢，係啦。呢啲就好似圖卡咁樣咯。咁有啲就係杯墊啦，平均都係300 yen、400 yen，呢啲200 yen 啫，可能係卡紙所以平啲啲。咁杯墊類型咧就係400 yen 嘅，咁好多款㗎，大家都可以留意下㗎。好啦，而家扭蛋咧仲有呢 premium 嘅系列啊，咁咧最平嗰個 premium 啊都要800 yen 啊，有啲1000 yen、1500 yen 嘅，喺香港見過咧係要1對10㗎，即係話如果呢一個係600 yen，香港就要60蚊㗎啦，80蚊。1500蚊咯，好貴嘅扭蛋啊！唔知大家捨唔捨得扭？哇，原來呢度勁大喎，入邊咧勁深㗎啦〜
有特別嘅我再影啦，冇咧我就慢慢睇啦。個人咧就幾推介呢一啲扭蛋嘅袋仔嘅，因為咧真係幾實用㗎，有唔同嘅 size。你睇下呢一個係日本嘅郵票袋仔啊，佢話埋俾你聽咧係118嘅 mm 大嘅，可以裝啲咩咧？唇膏啊、藥水咁樣咧。你當然有啲可以大少少㗎啦，呢個就係和果子嘅。咁有啲大啲，譬如呢啲咧好搞笑啊，我嚟俾你栽花，長身少少。咁呢啲咧就係布嘅索袋啦。亦都有呢啲布袋啦，跟住有呢啲直情我諗可以做環保袋，有25cm 長。跟住下邊咧有啲係拉鏈㗎，有拉鏈嘅袋仔啦，呢啲就幾得意嘅。跟住呢一個芝士大家有食過啦，佢變咗個袋仔嘅，15cm 長，300yen。跟住呢一個係飯團嘅塑形袋。好，跟住睇下仲有冇啲特別啲。呢一個係刺身喎，幾好笑。點啊？佢係一個三文魚啊！呢個三文魚啊，呢個吞拿魚，勁好笑。跟住呢個咧就係咁樣，好似平時紙巾 size，但係後邊有拉鏈嘅咁樣咯。係啦，就呢啲好得意。呢個都好得意喎。呢個係咧東京限定嘅喎，係啲車站嚟㗎，係雙面㗎。呢個幾得意喎，400yen。咁咧佢有冇寫 size 啊？呢個反而冇寫 size，不過幾得意嘅，裝下筆咯，做筆袋咯，係咁啦。拎咗一個而家特別啲嘅就係愛嚟嗰啲啊推袋，可以將你嘅偶像或者公仔擺落去嘅，透明嘅後邊，咁就500yen。哇！呢度好特別喎，係一啲英國樂隊啊組合啊嗰啲咧，有 Beatles 喎，係啊 Beatles 喎，但佢扭出嚟唔係講個襟針嚟嘅。新商品啊，幾多錢啊？500yen啊，呢個400yen，呢個得500yen。跟住有呢啲啦 ，Bon Jovi， 跟住仲有下邊嗰啲又唔識啦，呢個係咩啊 ？Billy Joel， 啊，稍為特別啲就喺呢度啦。如果中意 Beatles 嘅就你就抽啦。Harry Potter 系列有戒指，300yen，有絲扣仔，應該係扣遮嗰啲嚟嘅。呢一個。仲有下邊呢一個，呢個愛嚟擺嘅佢哋嗰啲衫啦，呢啲就500yen貴啲啦。跟住仲有個公仔啦，就呢一個係啦 ，Harry Potter 系列，仲有一系列全部都係嘢食變咗扭蛋嘅系列啊，好得意啊！我見到最得意嘅最搞笑係突然間叮一聲，大家睇下。係李錦記啊，好好笑！佢仲要掛住個李錦記嗰個牌㗎，好得意啊！300yen，唔知大家有冇興趣留咧？好好笑！仲有呢個 Converse 牌，搞笑係咁啦。好，呢一度咧就係飾物系列啦，有頭飾啦、頭夾啦、戒指啦。跟住你睇下，我上次有攞過呢個㗎，呢一個係 Mr. Donut 嘅戒指。原來咧佢有第二彈同第三彈嘅，我抽嘅係第三彈。我本來想抽咖啡，結果就抽咗1、2、3個。佢有埋個紙袋，佢超搞笑。跟住咧仲有啲好特別嘅就係呢個啦，他媽哥池嘅戒指啦。跟住好啦，呢度呢個牛奶。勁好笑，佢係咖啡就係變咗啡色嘅，係彈起咗啲牛奶個樣，400yen。好啦，跟住呢一度仲有啊杯麵啊，好搞笑啊！呢個杯麵佢係個杯麵個樣啦，係個 case 嚟嘅，跟住打開入邊咧，可能係牛肉粒啦，可能係蛋啦，或者係蝦，係個粒戒指，勁好笑咯！呢個500yen，係啦，就係呢一啲啦。哇，好好笑，真係咩都有啊 ！X-ray 係咩事嘅？佢又有牙啦，有手啦，有腦啦，兔仔嘅 X-ray， 想點啊？400yen有5種，果然有龍頭。Sanrio 系列當然唔少得啦，其實佢唔止唔少嘅，不過真係太多啦，影住咁多先。
好，3樓咧就係 Title Station， 咁咧都係夾公仔啦、打機啦、小朋友玩嘅地方，仲有影貼紙相。好，都係嗰啲啦。想過下手印嘅拍公仔就嚟呢度啦。小朋友得坐下呢啲列車，新幹線、麵包超人，得意啊！睇下幾靚，新幹線，跟住有 JR， 有警車，坐咩車都得。好好玩啊！有勁多老虎機啊，同埋有啲咧呢啲機啊，好多機啊，好恐怖啊！好似去咗賭場咁啊！我發覺咧，佢呢個機咧仲好玩過澳門個賭場嗰啲機啊！哈哈，好搞笑！仲有呢啲啊，呢啲就俾小朋友玩嘅遊戲機，嗰邊咧就係大人玩嘅遊戲機，有呢啲係咪啊？仲有啊，冒險樂園都見到嗰啲機啊，呢度都有，睇下幾多？哇，好似好玩咁啊！你睇下好多呢啲機，但係呢啲就唔係100英嘅，係要唱另外一啲幣玩嘅，你要記得啦，唔好搞錯啊！行咗咁耐，都係去翻正題啦，帶翻大家嚟呢個平和島天然溫泉睇下啦。入場費就喺呢度。好一樣啦，入到嚟咧，佢係嚟到呢度咧，攞個袋袋住自己鞋，要除咗鞋先嘅。然後咧就係呢一度俾錢。呢度有扭蛋嘅，不過就係關於溫泉嘢嘅扭蛋。咁啊而家咧攞咗啦，2400英就有7個鐘可以飲用啦。咁一個係鞋袋啦，一個係佢俾嘅館內着嘅。咁咧就可以入場亦都係啦，一樣啦，攞翻呢一個 number 啦 keep 住佢，然後入去啦。亦都有一系列嘅溫泉旅館嘅，唔係呢個溫泉嘅嗰啲紀念品啦。咁啊呢個咧好有意義㗎，呢個就係咧佢倫敦半島嗰個應援咯。之前地震好勁嘅，佢又發生咗輪島喺度呢啲咧，佢就做咗呢一系列嘅嘢咧，俾人買咧，然後咧就支持一下倫敦咯，應援咯，咁樣咯，就係啦，有呢啲咁嘢啦。好，呢一度咧就係女湯入去嘅入口啦。咁咧呢度一出邊咧就係嗰邊係呢個入口度入嚟啦，跟住呢邊右手邊係男湯。咁呢一度咧就係有個小小嘅餐廳，咁跟住就嚟睇下啦。跟住呢度好搞笑嘅，有個湯奶泉冷凍飯啊，你睇下咩嚟嘅先？自動買飯機嘅，但係佢係賣凍飯嘅。跟住賣完出嚟咧之後咧，佢呢啲便當買完出嚟係要自己拎去叮啊，好搞笑！點解要喺度買咧？佢有個血管年齡測血年齡就係200英一次嘅，可以抵一手指。跟住呢度隔離咧好得意呢個400英喎，凍嘅嗰啲叫咩？突然間唔記得佢叫咩添？二魔番薯係啦，跟住有牛奶啦，跟住咧仲有呢啲嘢食。呢個咩嚟嘅？炸雞皮，但係佢冷凍嘅，唔知點食啊呢個。跟住有雪條，呢啲就係全部要俾錢嘅。雞皮就480英，雪條咧有幾隻味就270英。隔離仲有一系列嘅，都係紀念品。佢係咩嚟嘅？佢係乜嚟啊？咁搞笑嘅。就咁啦，呢邊就係休息區，另外一個有漫畫睇啦。跟住呢邊係俾錢嘅按摩區啦，呢度咧就係入去岩盤浴嘅地方。咁我今日就冇啦，咁我就淨係浸溫泉啫。咁呢度亦都有少少其他紀念品啊，咦幾靚喎呢啲。係啦，各式各樣嘅紀念品都係嗰啲啦，有桑拿嗰啲焗嘢嗰啲帽啊、T 恤啊，哇有埋個窿啊，幾好 feel。跟住呢啲係咩嚟㗎？幾得意喎！呢個都有得買，車我呢條嘢，好好笑。好多嘢買啊！點解要買呢啲？不過好啦，大家中意就買啦，唔中意就入去浸溫泉告。一如既往，入邊唔影得，唯有就喺網頁度介紹俾大家睇啦。
入邊嘅溫泉大概就有呢一啲湯啦，佢都唔細㗎，仲有碳酸湯，我最中意嘅碳酸湯，仲有啲係噴射式㗎啦，都唔錯㗎。至於呢餐廳呢，我今次呢就冇食到，因為我就係食咗嘢先入嚟嘅，咁所以呢我就冇食到。但係我而家睇翻，原來佢個 menu 呢，哇都好豐富㗎，有和式嘅嘢啦，有啲炸蝦啦。拉麵、冷麵、咖喱飯，仲有洋式嘅就有呢個牛扒添啊，都係2980yen，佢啲價錢呢都幾公道嘅。至於好唔好食呢，我就真係冇試過，答你唔到。咁呢，但係佢齋睇款式都開心啊，有咁多嘢揀都有排你揀啊，揀選擇困難症就弊啦。真係好多好多嘢食，你睇下超多款。點解咁多嘢食咁多款呢？其中一個原因呢，就係因為佢好近羽田機場嘅關係，有一架 shuttle bus 咧可以嚟到嘅。咁呢，好多搭凌晨機啊，要去羽田機場嗰啲人呢，都多數會嚟呢度過夜啊，或者係一早嚟到呢冇嘢做啊，翻唔到酒店呢，都會嚟呢度食早餐、浸個溫泉先翻酒店，或者又充一充電先至再出去㗎。真係值得推薦俾大家，記得 book mark 啦。今次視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如果你中意嘅話，記得讚好、訂閱、分享同埋留言俾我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